你個仔而家喺我手上，想佢平安無事嘅話，就即刻準備3000萬yen俾我啦。聽住，你唔好諗住報警啊，唔係你個仔就會冇命。哎呀，呢套戲好得人驚啊！係咧，媽咪呀，你估會唔會有綁匪想綁架我啊？我哋的而且確係大富大貴嘅人家，加上我仔小夫又生得咁精靈可愛，要成為綁匪嘅目標，其實絕對唔係咩奇事。真係嘅，點算好啊？我翻去啦！我有錢，我有錢，我屋企好有錢，呢個世界有錢就乜嘢都得噶啦！Money，我屋企好有錢，好有錢。哦，嚇得我啊！綁架？係呀，你哋都知我屋企係超多 money 噶啦，加上我又精靈又可愛，所以喺綁匪嘅心目中呢係最佳嘅落手對象嚟噶。今次叫你兩個嚟呢，目的就係要將保護我嘅責任交俾你哋兩個。綁綁？唔係啩？我真係好想知道我哋兩個點解要保護小夫你喎？冇錯啊！多謝招呼。走先啦。啲蜜瓜果然唔錯喎。咪向住，蜜瓜好唔好味？當然好味啦，因為係全國最名貴嘅頂級品種蜜瓜嚟。嚟啊！咩啊？還翻俾我。唔肯做我保鏢嘅話，就嘔翻啲蜜瓜出嚟啊！點得噶？已經食咗落肚啦。我真係啦。小夫喺路上一定要特別小心啊！係媽咪。哎呀，做乜嘢啊？喂，記住好好保護本少爺。一定會。絕對冇問題呀。好啦，跟住我行。激氣啊！去補習社都要保鏢跟住，使唔使咁誇啊？而家綁架呢啲罪案都唔係成日會發生噶啦。就算呢一刻真係有綁匪出現，但係對住呢個咁唔聽話嘅少爺仔，絕對冇興趣啦。哎呀，哆啦 A 夢呢個人，橫睇掂睇都係好人嚟，可能係想問下路嘅啫。你好啊，唔好意思。有咩事啊？咁嘅，其實我係想，其實應該點講好咧？請問知唔知關先生住喺邊啊？冇事嘅，原來係想問路啫。今日下午茶食咩好咧？頭先食過蜜瓜啦，最好係有雪糕食啦。食雪糕啊，都唔錯喎。你都想食咧？食刨冰都好啊。小夫啦，唔見咗影嘅。喂，小夫。喂，小夫啊！可能拎漏咗嘢，所以翻咗屋企攞啫。自己一個人翻去攞嘢，唔係好合理嗬。會唔會係俾人綁架嘛？唔係啊嘛？咁講法，真係綁架事件嚟啊！小夫綁架事件，咁講法，真係綁架事件嚟啊！早知係咁，我哋應該認真啲保護佢啊！已經冇得翻轉頭啦，有得翻轉頭。時光機，呢次我哋點都要睇到小夫實一實先得啊！要搶先一步捉住呢個綁匪啊！
呀！應該係轉咗彎之後即刻俾人捉走咗啊！哇！頭先嗰個人啊，但係頭先證實咗呢個人只係問路啫喎。哎呀，你睇下啊！呢個人想點啊？哎呀！佢果然係綁匪嚟嘅，但我大興目的就係想捉走小夫啊！唔可以俾佢咁做噶。空氣炮！唔好意思啊，唔該借個廁所嚟用下。哎呀，唔係啊嘛！小夫啦！啊，大件事啊，快啲去追啊！早知係咁，我哋應該認真啲保護佢啊！有時嚟遲一步啦，啱啱先至話點都要睇到小夫實一實。都係因為你講埋晒啲無謂嘢咋，快用多次時光機啦！呢次一定要當場捉到個綁匪啊！小夫應該係一直咁向前行，喺盡頭嘅天字路口向左轉。頭先嗰個人就係兜入小路，去到盡頭就問人借廁所用嘅。而我哋兩個就喺後面趕上，但係發覺小夫已經冇咗影，即係話出事嘅地點就喺轉咗彎之後嘅呢段路。咁即係喺度守住就知發生咩事。我哋為咗避免發生難以預計嘅事咧，隱形斗篷。嚟啦！哦！啊！唔通係嗰部車上面有人捉走咗小夫？原來係咁，喺度啊！頭先部車啊！小夫應該喺呢部車裏邊啊！咪走啊！哆啦 A 夢咁樣會俾佢走甩㗎。好啦，禁止通過裝置。哎呀，得咗啦！搞掂啦！係啊！哎呀，唔見嘅，搵埋成架車。都唔見佢，搞錯啊！突然間阻住晒啊！好對唔住啊！既然唔喺嗰部車裏面，呢個小夫到底走咗去邊呢？唔知啊！小夫，啊！小夫啊！我仔小夫去咗邊啊？佢應該去咗補習嘅，但係補習社話唔見人啊！係咁嘅，其實佢而家其實啊喺嗰邊嚟啊！哎呀，喺邊啊？啊嗰邊啊？到底大雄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再嚟多一次，翻返去小夫仲未失蹤前嗰一刻。翻到去又可以點喎？唔知啊，但係好肯定小夫係喺轉彎之後失蹤㗎。無論點樣睇，嗰部車都好有問題呀。不如喺件事未發生之前捉住揸車個大嬸咯。但係乜嘢事都未發生嗰陣，點可以立亂捉人㗎？哎呀，而家點算好啊？有啦，我哋趁小夫仲未俾人綁架之前捉佢過嚟。啊，係喎，重新鎖落手袋。喐手啊，哆啦 A 夢！要攞翻小夫啊！咩事啊？你兩隻嘢搞乜嘢？我哋已經喺綁匪手上救翻你咯。有綁匪咩？邊度？
度啊？又係喎，綁匪喺邊度啊？啊！原來綁匪就係我哋兩個啊！唔係嘛？其實由始至終都冇綁匪出現過，即係話呢次小夫嘅綁架事件係我哋兩個搞出嚟噶。咁而家點算好啊？你突然間問我點算好啊？而家唯有當係冇事發生過咯。算數啦，以後都唔使你兩個咁冇用嘅人做我保鏢啦。嘻嘻。